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鯊魚先生講故事。今日我哋會講嘅故事係不對不對，唔啱啊，唔啱啊！咦，封面裏邊呢見到一隻藍色嘅紅啤啤，佢好唔開心喎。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呢？我哋一齊睇下先。大毛熊同森林裏邊嘅小兔子係最好嘅朋友，佢哋一齊玩，一齊笑，一齊分享。但係呢，大毛熊從來都唔同人哋打招呼噶，所以呢，小兔仔見到就同大毛熊講啦：唔啱啊，唔啱啊！睇下小斑馬同大毛熊打招呼嘅時候 ，Hello， 你好啊！大毛熊完全唔理人啊，於是呢，小兔仔就話：你見到人哋嘅時候啊，要講你好啊。跟住呢，大毛熊就話啦：明白啦，要講你好啊嘛。所以呢，第二日大毛熊行下見到小猴子，所以佢就即刻爬上去棵樹上邊，就攬住小猴子大嗌：你好啊！小猴子聽到差啲暈低啊！之後呢，冬天嚟到啦，大毛熊最中意就係落雪啦。佢好開心咁樣喺度跳舞，一個唔小心，啪，踢到小狐狸啱啱整好嘅雪人啊！小狐狸好嬲咁樣跑咗過嚟，大毛熊就同小狐狸講啦：你好啊！小兔仔就同大毛熊講：唔啱啊，唔啱啊！咦，大毛熊踢到小狐狸隻雪人，佢應該講咩呢？小兔仔就話啦：做錯事情呢，你要同人哋講對唔住啊！大毛熊就話：做錯嘢要講對唔住，冇問題啊！於是呢，去到晚上，大毛熊經過小狐狸嘅屋企，佢呢就將個頭捐咗入去小狐狸嘅洞穴，然後大聲咁樣講：對唔住啊！搞到小狐狸屋企全部都係雪啊！你睇下小狐狸，佢開唔開心啊？有一日，大毛熊唔小心將蘋果跌咗落條河裏邊。鱷魚呢就幫大毛熊將蘋果執翻起身啦。大毛熊接過蘋果，然後就同鱷魚講啦：對唔住啊！小兔仔呢就同大毛熊講：唔啱啊，唔啱啊！咦，人哋幫你嘅時候，你要同佢講多謝啊！大毛熊就話啦：原來係咁啊，明白啦。於是呢，去到第二日朝早，大毛熊就即刻嘈醒咗鱷魚，將佢由水裏面拉起身，跟住就話啦：多謝你啊！睇下鱷魚佢開唔開心啊！大毛熊呢就覺得講你好、講對唔住、講多謝好好玩啊！於是呢，佢就扮成鬼，突然之間跳出嚟大嗌：你好啊！小兔仔都嚇親啊，好嬲咁樣講：唔啱啊，唔啱啊！你唔可以嚇人噶。你估下大毛熊今次會唔會聽啊啦？今次大毛熊仲將蜂巢抌咗落去條街度，啲蜜蜂追住小豬，搞到佢一路喊一路跑啊！大毛熊好開心咁樣同小豬講：對唔住啊！小兔仔好急咁樣話：唔啱啊，唔啱啊！你唔可以整蠱人噶。大毛熊偷偷咁樣着走咗獅子嘅溜冰鞋，然後一邊跑一邊講：多謝你啊！小兔仔大嗌：唔啱啊，唔啱啊！你唔可以隨便攞人啲嘢噶。但係大毛熊覺得咁樣好好玩啊！小朋友你覺得大毛熊咁樣做啱唔啱呢？但係冇諗到大毛熊玩得太開心啦，佢呢用個溜冰鞋挖啊，一個唔小心，砰，跌咗落去個大窿裏邊啊！大毛熊好驚咁樣嗌：
佢就話啦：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邊個可以嚟幫我啊？你好啊！你好啊！大家好啊！快啲諗方法將我拉翻上嚟啦！我哋都係好朋友嚟噶，快啲救我啦！多謝啊！多謝啊！邊個快啲嚟救我啊！但係啊，大毛熊無論點嗌都冇人嚟理佢啊！小朋友啊，如果你係啲小動物嘅話，你會唔會救大毛熊呢？跟住呢，大毛熊就諗翻起佢喺度整蠱大家嘅事情，嚟睇下先。咦？大毛熊特登跣低牛牛，跟住就講：對唔住啊！大毛熊攞咗小兔仔支波板糖，就話多謝啊！大毛熊偷走咗鴕鳥媽媽隻蛋，然後就話多謝啊！大毛熊偷走咗小綿羊個氣球，跟住又話多謝啊！大毛熊將犀牛嘅角當做跑圈圈遊戲，跟住話你好啊！咦？大毛熊咁樣做啱唔啱噶？大毛熊呢，而家終於知道點解小兔仔成日對佢話唔啱啊，唔啱啊！原來啊，大毛熊真係做咗好多好多令人哋唔中意、令人哋討厭嘅事情啊！你估下呢個時候大毛熊應該要講咩呢？大毛熊諗咗一諗之後，對住個天大嗌：對唔住啊！滴答滴答滴答，咦？有啲咩滴緊落嚟啊？咦？係水？加油啊！就嚟到啦！原來啊，啲小動物呢，聽到大毛熊講對唔住，於是呢，就揾啲水桶倒落去個大窿裏邊，希望呢大毛熊可以游翻出嚟。出咗嚟之後，大毛熊好俾心機咁樣反省自己啊！於是呢，第二日大毛熊就準備咗好多好多嘅禮物，用心咁樣同每一個人講：你好啊，對唔住啊，多謝啊！去到最後呢，大毛熊就同各位小動物都成為咗好朋友啦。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，多謝你哋收睇鯊魚先生講故事。如果中意呢個故事嘅話，不妨俾個 like 我哋。如果想聽更加多嘅故事嘅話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然後再分享俾你身邊嘅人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